影訊。歡迎大家收聽呢一個影訊呢個節目啊！好耐咧都冇再同大家見面，咁但係咧呢個影訊呢個節目咧就應該上一次咧我哋講嘅電影應該都係另一部嘅都市傳說，就係呢一個風林火山啦。咁啊隔咗一段時間咧，咁啊梗係最近亦都對另一部呢個都市傳說啊，另一部都市傳說啊呢個尋秦記咧，終於喺2015年嘅最後一日咧就正式上映啦。咁啊我亦都當然嘅，梗係因為呢部戲亦都係英國同埋香港咧先同步上映啊！咁當然梗係先睹為快啦。咁就當然啦，呢一集咧講呢一部嘢唔止我一個人講咁悶嘅，咁啊梗係揾埋我好拍檔阿 Sony 一齊。喂，Sony 你好啊哎，大家好啊！我係 Sony 啊，Happy New Year 各位，Happy New Hello。Year，Happy New Year。咁就嗱，你同我都有睇呢個《尋秦記》啊。嗱，好快咁講咧，就即係我自己離身啦，我就有睇過呢個40集嘅即係電視版啊。你有冇睇過呢個電視版啊？誒，我就冇睇過，我當年就啱啱讀緊書，啱啱出嚟大學，所以咧嗰陣時就好忙，所以咧就真係一集都冇睇過呢個電視劇，不過就哦，知道呢個電視劇嘅。哦，咁嗱，今日過癮啦嗱，因為咁樣，因為嗱，我離身啦，因為我自己咧2001年我係有睇晒嘅，但係我唔知點解睇完就唔記得晒啦。咁因為今次咧就為咗呢個電影版咧，我又哦，再喺，因為而家 翻煲。YouTube 有得補，有得睇翻啊嘛，咁我又再睇翻，咁就咁樣啦嗱，即係電視版嗰度我就唔嘥時間講啦，因為都即係一陣間有必要嘅 嗯哼 point 嗯哼。先再 cover 啦。咁就嗱。即係你又冇睇過，我又有睇過，咁大我真係家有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呢個電影版啦。嗱，首可先就能真係好唔同啊！嗱，不如聽下你講呢個電影版，你覺得點啊？大家都期望咗咁耐啦，你覺得點啊？咁嗱，因為其實首先我啊真係冇睇過呢個劇集啦，所以咧但係我啊知道係古天樂一套都好出名嘅大台一個劇集嚟嘅。咁至嗯，於內容係點咧，其實我又唔係好清楚嘅，真心。咁係，啊，但係會透過啲咩 YouTube 啊或者之類介紹呢本書嘅嘢咧，大概略略知道嗰個故事。嗯所以咧，咁再加上話，即係早嗰幾年啦，呢個都叫都市傳說啦，都話拍咗一段時間就，但係一直都冇出。嗯咁咧，甚至乎早嗰幾年就流出一個叫 trailer。咁咧，其實睇完之後我都覺得，哇，點解咁耐唔出？唔通真係有啲唔係好得咁樣，或者故事啊，或者啲特技啊？因為我睇完嗰個 trailer 都覺得，哇，咁樣嘅，即係有啲嗯，有啲牙煙嘅。即係坦係。白講，唔知你當時有冇睇過 trailer 嚟？你有冇睇過啊？佢其實有兩批嘅，一個應該係幾年前嘅一個 trailer 嚟嘅，應該唔知係2、3年前有一個嘅，跟住佢就唔知點解 hold 咗一輪啊。當然即係都市傳說中又有都市嘅係啦，傳說，即係又係 hold 咗一輪，咁我再睇埋嗰啲畫面咧，就真係有少少即係窒窒地，所以我今次嗰個就想點解有興趣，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想睇下佢出嚟嘅效果，係點解真係搞咁耐啦，係同埋即係出嚟嘅成品係點樣樣，都嗯所以有呢個興趣嘅。係咁佢大概睇完出嚟咧。真係我唔係一個以 fans 嚟講咧，而係我覺得呢套戲係純粹係賣一個情懷咯，喺係，裏面絕對冇，賣一個情，絕對同意，絕對同意。即係全部係由頭至尾。如果你唔係一個 fans 向或者睇開呢個追開呢套劇嘅咧，我覺得就會如果純以戲嚟講，好似就真係爭，即係我覺得係都收貨嘅。嗱，你係以一個未睇過電視劇嘅一個觀眾嘅身份去睇呢個電影啊！我自己咧就因為睇咗呢個電視劇2次啦嚇，2001年一次啦，而家早2個禮拜睇之前呢個電影版之前，我又睇咗一次啦。咁所以咧我就其實有個極高嘅期望嘅。咁啊，即係首先要讚下呢部戲嘅地方就係當然頭先你所講啦，賣情懷啦，所有即係劇集裏邊出現過嘅嗰扎嘅 character 啊咩。琴青啊、烏廷芳啊、倩柔啊、滕奕啊、陶總管啊呢啲，即係見到係真係有一種係點講啊重逢啊，大家觀眾同呢班即係 characters 重逢嘅機會嘅。咁但係咧，我就只係覺得就呢、一個嗱，同埋仲有啦，即係都仲要繼續讚嘅就係呢、個你話嗰個動作啦，同埋場面啦，甚至你話特技又唔可以話叫做有啲咩突破嘅，即係可以接受啦啲特技就。咁我就
覺得就都即係其實成部戲都冇乜冷場嘅，咁但係反而就覺得部戲有啲短啊。例如話去到個半鐘啦，即係差唔多部戲即係好多地方嚟話嗱。首先我覺得就係話嗰個反派嗰班反派係幾出事嘅，即係舊嗰班 characters 梗係冇所謂啦，即係大家都好熟啦，林峰啊咁樣嚇做秦王政係真係唔錯嘅，我都覺得佢唔錯嘅，但係亦都唔係話講到坊間佢咁好，因為我覺得林峰當年佢出道做呢一個趙盤啊，即係喺秦王裏邊呢個尋秦記裏面做趙盤咧，的而且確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即係以一個新人當年嚟講，咁就有啲覺得就係林峰其實幾擅長做啲 underdog 嘅呢啲角色嘅，好似嗰個咩即係嗰陣時家好月圓做嗰個管家仔咁，佢又係咁樣跑出嚟啊，或者舊年做先兩年做呢一個九龍城寨嘅陳樂君啊咁樣。亦都係即係一個 underdog 咁樣咧，係好搶嘅。咁呢套戲咧，唔係話做得唔好嘅，林峰都係做得唔錯嘅。咁你話有冇機會提名影帝之類咧，都有機會嘅。唔係話因為佢做得好而今年真係冇乜敵手嚇。咁所以就即係呢一個係我對呢個電影讚賞嘅地方啦嚇。咁就係覺得好似有少少太短，同埋有啲尤其是我覺得成棚即係正反兩派咧，去到皇宮嗰度有啲係草草收場嘅感覺啦。尤其是我比較詬病嘅就係一班嘅反派啊，我覺得嗱苗僑偉啊、洪天明啊嗰啲就即係不嬲都唔係以演技行先嘅演員啦嚇，亦都個角色係其實寫得幾平板嘅。八號係一個我幾中意嘅演員嘅，即係做呢個失戀33天啊呢一個嘅整容日記啊咁樣。佢其實好多年前啊，有一部戲係關錦鵬嘅，就叫做八個女人一個唔知一個虛定一個乜嘢嘅嚇。但係好遺憾呢部戲即係鄭秀文同阿梁詠琪主演，但係遺憾到而家都仲係未有機會上映，就因為呢部戲牽涉呢個 LGBTQ 嘅情節啦。咁所以咧就大陸咧係審批都依然過唔到，咁就所以咧其實呢部戲咧我想講嘅就好快咁講就係話八號咧做得好出色咁啊。八號係一個好出色嘅演員，我覺得呢部戲咧。八號咧，我都幾中意佢嘅喺戲裏邊嘅演出咁啊！但係奈何咧，呢班反派我覺得係寫得好奇怪嘅。你話呢個苗僑偉話説佢係當日即係唔怕穿橋啦嚇，即係劇透啦，就係佢係呢個創立時光發明時光機嘅一個專家，但係就只係對白交代就話佢係因為咁樣就俾人哋係坐咗20年冤獄，咁於是咧佢就要翻嚟古代即係所謂即係呢個網友嘅穿鑿附會就話佢係呢個荊軻啦嚇，咁就荊軻刺秦啦，基本上係咁，但係做乜要帶埋個女翻嚟咧？哦，原來個女咧要彌補翻咁多年啊冇相聚嘅時間。OK，呢個翻，但係問題就係苗僑偉飾演呢個荊軻翻嚟做古代要做皇帝呢一個唔入順啊嘛？呢個係咪先啦？做乜嘢動機咧？咩原因咧？呢個係不明嘅嚇。咁同埋另一個反派，即係由呢一個好出名嘅大陸演員吳越啊，即係喺《葉問3》裏邊都見過。呢部戲亦都係好出戲嘅佢嘅表現即係亦都可能因為配音嘅關係啦咁就我大概我比較講嘅評價就係覺得呢部戲係我極高期望，因為其實喺電視劇裏邊用到趙盤當然啦，項少龍用將呢個趙盤變咗做嬴政即係將計就計，瞞天過海咁樣呃晒秦國嗰啲人，令佢成為嬴王政，我覺得係一絕嘅。黃易當年即係反轉歷史。咁但係呢一個荊軻回到古代，又話想改變歷史，但係又唔湯唔水咁樣，你改變歷史，佢又唔係真係以 King 嘅名義變為皇帝，佢又去又要易容咁樣變翻嬴王政咁樣，其實呢個係好混亂咯。呢個俾我感覺係咁。籠統嚟講，我就係覺得就可能因為黃易不在人間啦咁就所以喺編劇上係玩得唔夠過癮啊！我會只係覺得即係尤其是嗰個歷史觀咧，其實嚴格嚟講，你呢部戲冇乜更加多嘅歷史人物嚟，好似陳國邦飾演嘅李斯都係行出行入咁樣嘅咁你呢部戲嘅歷史觀欠奉，我覺得係有少少係捉到鹿脫唔到角咯。好啦，咁我哋時間夠啦，Sony 好多謝你啲好傾下多謝你嘅咁長。邀請希望得閒多啲上嚟講。
講下電影咁咯。大把機會，大把機會。好啦，咁我哋或者到此為止，咁啊或者如果有機會嘅話，我哋再講下其他做下電影嘅節目啦。OK，thank 好啊，you。好，拜拜。